又嚟練習啦，試下挑戰下黃金嘅。咁依然係照舊啦。練習重點係想2011年12月。好，就係呢度啦。2011年12月，繼續係訓練目標係大細 time frame 之間嘅切換。我希望有充分嘅理據先至走入去成一個 time frame， 亦都做 plan 咯。做 plan 亦都係睇住唔單止落 trade 嚟判斷形勢嗰陣。好啦，同一段相。一大段相，隨即一大段扯落嚟，好耐人尋味。咁啊，你話佢係同埋升勢唔知勢咧？隨即又上又落，收窄緊，橫行，揾緊個橫行個位。係喎，sorry，哎呀，頭先呢一啲嚟。再嚟喎，睇返周線圖先，周線圖好勁啊。From周線圖好勁啊！呢度我想斜上嚟，
扯上2B 咁樣啊，扯上嚟，但係都可以係喺度回調到夠再上。我呢個周線級嚟到嘅，咁啊周線級基本定調係咁嘅，好大力衝上嚟，好大力升勢，周線級一定係一個升勢，關鍵撳未破，但係出現回調，係嘛？上繼續上，我睇到橫行，但係呢度好大段支持，但係呢度亦都好強下跌，一個重要嘅支持位，但係大力打落去，兩嘢勾落去啊！六一八係擋佢唔住佢，六一八擋佢唔住。勉強啲啦，係咪啊？但係碧桂有咁講，但係如果你攞呢段，而家係喺個第二次 hit 落去呢個六一八嗰度，一個帶動能回調，第一次、第二次，問題一定係呢度見底未？但係呢度個頂一定係提防，因為日線級嚟講，日線級到呢度見頂，係咪？9月而家10月呢3個月其實係一個下跌嘅，日線級佢不至於係跌勢啊，不至於係跌勢，唔係都係下跌趨勢。所以基本上
基本上佢形成咗個橫行出嚟，亦都同你打穿咗個橫行底。但係個橫行底好快就有個支持，因為複雜地方就喺度。咁樣橫行底會有個支持，對三個鐘做嘅嘢其實橫行，其實688啦，同埋橫行，係打嚟嚟，再落，做到趨勢線出嚟。因為雖然向下個勢係強嘅，但係做咗橫行，呢度再多個，咁啊，再睇呢個，所以喺日線級。升級嚟講有見底未啊？會唔會去撞一撞再落？都係呢個1W嚟得嘅，所以近期1啊2啊，呢度有條件買上，但係應該要順勢買落，有啲複雜，你上次呢支針打陣，佢開始向上，佢可以打到嚟好高，佢打到嚟呢度，可以嘅。但係向上係咪而家就上先？針底。係啦，所以呢個難玩嘅地方就係佢可以上嘅，可以上到好高，但係邊度開始上呢？個問題係
近期係落，咁應該係橫行頂。佢呢度做橫行，但係呢條嚟講已經係一個下跌趨勢，已經形成咗。所以上到夠高，你應該買跌；跌到夠低，應該買升。係一種橫行操作嚟嘅，其實好明顯一啲。咁我放個位出嚟先。跌唔到啦，應該呢度有個頂，呢度踩翻呢啲二 B 落，可以話嚟到呢度，呢度你話頂住啦，頂。基本上我睇橫行操作嘅，係嘛？咁而家應該係你跌得唔夠多啦。我哋睇翻呢度，最高一個兩個，掂都唔使掂第二次，上咗嚟618落，再上嚟，佢都唔做雙頂啦。到前提佢可以落272喎，佢可以落272喎，所以個問題係我要買升，我邊個位可以買到升？畫多少少位先喺呢度。就比較粗，呢個都係嗰個272，定呢度兩個位嚟嘅，其實可能當兩個位看待會好啲。呢度有個頂，踩翻落嚟，但係呢個中軸
睇下呢個生活中族。爸爸抱呀，爸爸抱呀。餐啦，呢邊OK，咁基本嘅格形成咗啦。佢喺呢度做橫底，畫咗好耐啊呢個。所以嚟講 OK，如果我要提升，我要睇跌先啦，因為始終係。因為最犀利嗰下咩話？升到有爸爸包，升到有。咁啊，呢個係一個最常嘅睇下一關啫，而家retest 橫底，或者唔係我再上打到呢度，好合理，打到呢度好合理，呢個就係。600。
咁樣做個橫行啊？即係可唔可以係呢啲嘢？畢竟呢度都有一條嘅，即係佢可以隨時打上嚟咯。佢打埋嚟呢條先至落。佢話佢曾經喺度撳嚟喺度，係嘛？抵定踩，頂住頂住，同埋踩踩踩。所以你話佢要上嚟，上埋嚟呢度，係嘛？可以喎，又好係跌啊！如果你要跌喺呢度跌，係嘛？即係呢段一 W 仲有位咧，1618喺呢度跌。調翻轉，如果你升，即係話你嚟到呢，W 上一次打到呢度，今次打呢度。如果你升，可以而家就升，但係做呢啲底喺度咧，冇理由而家就買到嘅，係嘛？起碼要咁樣橫行，頂住佢，頂住呢一波，咁樣打上去先有得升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可以落咗嚟，落呢個272，呢度開始升，去緊前底。
咁快穿嘅呢度。但 ultimately 呢個先係272，ultimately 呢個先係272，因為呢段都係好勁嘅，所以呢個係即刻落，亦都係可以發生，就唔回調啦，即刻落。但你依然喺個大位嘅，你呢啲所謂嘅即刻落可能係震盪嘅，咁所以而家係上落都有可能咁解，同埋亦都係呢個橫底發力打緊上去。我唔記得呢度係有個底喺度，呢個就2P 抽上去啫。你話前面呢度，佢就喺個橫行底度橫行，橫行底橫行，亦都以個橫行底作為中軸。橫底再中軸，呢個亦都成為咗個金。所以第一個睇 interaction 嘅就係睇呢個。如果以1小時講就係咁大條嘅跌金，尤其係呢段係擺明打落嚟，回調直接打落去，仆街啊打佢，咁啊橫行底，呢度好威猛嘅啦，但係618。所以如果以1小時嚟講，橫底618上嚟再落呢度，好合理。咁呢度太多可能上同落，有太多可能啦。然後你話唔鍾意上到嚟呢度，先打返晒落嚟，做個佢呢度有力咯，有力上嚟到呢度，先打返晒落嚟。做個大嘅橫行帶動能回調，遇到大位就
實呢個係大動能嘅回調，甚至乎叫轉勢，但係遇到一個好大嘅位，所以呢條呢個掉嚟，咪就係呢個，但你跌落去，你第一關你睇住呢度先嘅，呢個咪就係藍色，呢個在上已經超越咗佢，呢個已經超越咗佢，即刻落，即刻落可以發生嘅。哦，完，即刻落。同對呢啲即刻落，再上，我就唔係好信咯呢度。有個咁嘅底喺度，你唔回一回，呢啲你唔回一回嘅，就話起碼272見啦，係咪？起碼都272見啦。我所以睇細 time frame 就係睇呢幾樣嘢。嚟到個大位冇理由隨便買跌嘅，你俾佢睇翻一段先。大頭，再嚟啊！大頭，大頭，大頭就係嚟到一個支持位，上次打到係咁高㗎，300蚊黃金喺度。大頭係一個支持位，呢個都屬於大頭，有個向下嘅趨勢，但亦都係向上嘅回調，清楚形成咗個趨勢嘅其實。咁啊，即係突破咗個橫行體，喺度打落，喺度打落都得。係嘛？位置方晒，睇跌，順勢一定係睇跌，但係佢要回調落返嚟個跌。咁啊，試下 trade 啦，trade 嘅先就開始行啲吧，去睇用得再用，特別係睇呢條 interaction。而你好勇敢嘅就喺度直接掛盤，打上嚟一啲都唔奇，係嘛？試下開咗個 plan 咯。哇！上個星期咁啊，跌到阿媽都唔認得，上返嚟618，亦都係睇下而家嘅動能。星期二行得好慢，縮細啲，點。6點。
藥我啲唔值得睇，弱咁升係嘛？但係呢度呢，有啲錢嘅係嘛？佢弱咁升，就升到呢度先落返去，唔奇咯。你可以落到呢度，係都要打埋嚟，係嘛？先落。入咗嚟啦，仲喺一段咁樣嘅弱嘅升勢入面，橫行上出嚟，喺個橫行頂嗰度踩，因為佢有個撳喺度，踩，喺呢度上，好辛苦，終於上到嚟。星期三週高位，打喺呢度得，到咗618，我星期呢啲星期呢啲等佢出橫行，然之後先至買咯，話晒你到咗橫底啦，而家4點。睇啦，點嘅？睇下會唔會突然間飆落去？如果喺度飆落去，呢個我唔想，佢可以咁樣繼續上嘅。歐盤仲喺度弱咁升，弱咁升。等機會，而家等待。10點仲升緊，點呢度嚟嘅，組織下先。呢度有個中軸仔喺度，有頂啊，有個中軸仔啦。你都要等佢過咗呢個頂先好落。包埋啲呢度有咩事啊？盤算吧啦。咁你再落下一個呢，就係呢啲啦，頂。
起碼過咗呢個位，係嘛？做唔出橫行，係嘛？始終十一秒咁，係嘛？相比呢度弱弱咁升，咁但係嚟到呢度掂到呢個啦，係嘛？係嘛？揼落嚟，睇埋你知點 interact，佢可以呢度再上，咁樣落㗎嘛？係嘛？破咗呢個啦。似嘅想繼續 drill baby drill 落去啊！應該等佢打再上，但可能係打完就直穿嘅咯，係嘛？佢呢個亦都壓，係嘛？一支把，輪翼停動就咁啦，你等一支把啫，冇事發生，冇事發生唔買啦，過咗呢個中軸，等多支把，等多支把，等多支把，衝咗落嚟啊！入咗，入咗唔好諗啦。佢可以呢度上返嚟喎，你可唔可以推盤？其實唔可以推盤，佢可以返上嚟再落去，所以基本上唔可以推盤。佢可以上返晒嚟都得。
咁星期啊，穿咗，基本上我要你都嚟到呢度啦，要落咗嚟先啦，喺細 time frame 入邊呢一支咁嘅嘢，隨時呢度。我倒埋1:1先啦，所以基本上呢個嘢要推盤㗎啦，呢個嘢要推盤㗎啦，和或者贏，睇1點幾，因為呢個係我睇落去嘅，最終你係拉到落喺度，洗晒啲針先講。但係你嚟到呢度咧，可以打返上嚟，再落。所以你推唔推盤，你落到嚟咁多，你都要食啲啦，都要食啲啦。落到618，5幾分啦已經，再落過，2點幾，3點翻嚟，點？但你過唔到都唔使諗啦，今日使唔使咁貪心？今日使唔使咁貪心？點解加住啊？我12點尾盤先買，洗一洗，撳返你落去，喺度出橫行，差唔多啦。可能食完就冇就算嘅呢啲。始終你可以嚟到呢度618再買，打唔中啊！但係上返嚟呢度再買都得。但係升到幾靚，可唔可以唔推咧？可唔可以勇敢啲唔推咧？但係618喺呢度都冇得唔推，可以打返上嚟嘅，所以你點都要推嘅其實。推盤食啲，隔緊啦，開緊佢。好啦，就咁先啦，一個吹。俾你支巴佢，落埋喺仆街。
唔落啊，係嘛？今日先落，好，所以係嚟到呢個22號，係嘛？而家就仲有4分鐘，咁啊 review 埋佢先 ，review 啦，而家係，咁啊贏咗一個 trade，到咗目標，再拉落㗎啦，咁就。再拉落就係睇個大圖啦，大圖係咪洗晒呢啲針先咯？呢度有618係嘛？係咪呢頂底呢啲啊？係嘛？再落啊，洗埋呢針係嘛？咁啊，睇翻成個 full picture 先。full picture 就係回調，有力嘅回調，有力嘅回調打緊落去，你有呢個位衝擊緊呢個位，壓住落去，我哋呢度順勢打，順勢打，咁啊回插翻橫頂，咁啊弱弱咁上，嚟翻橫頂。橫底頂底係一個位嚟嘅呢個，所以我預期入邊呢，有幾個 plan，呢個 plan 就會落到嚟底，落到呢個底，亦都係成功破咗佢底。咁啊，呢個個 plan 係咁做嘅，我呢條出，我呢個樣，咁嚟到呢個1小時就係618，佢弱弱咁升，但係始終嚟講，佢有幾個 plan 可以發生嘅，同埋佢最早嚟講唔會咁，但係佢可以繼續上，佢可以嚟到呢度繼續上，所以我依然要提防佢。但係嚟到呢度，佢出現呢啲，我就預咗買個跌睇下先，係咪試下佢？係咪特別短期目標嘅話，嚟到呢度係嘛？嚟到呢度，但係上行依然係有機會嘅。好啦，夠鐘啦，講咗咁多先。